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奇虎啊！好耐咧，我都冇上鏡啦。除咗上次同我老公去食嘢之外，咁今日咧正正經經咧，副眼鏡啊，見我係講啲咩咧？咁我之前嗰一集都預告過啦，就想同大家講下近排嘅熱話。咁其中一樣咧就係經濟發展，好似好悶咁啊，但係其實都唔係嘅，因為呢樣嘢同我哋息息相關噶嘛。咁我都好想試講一下呢個題目，一來有人問我啦，二來其實我自己咧都係一個理財顧問嚟嘅。咁話晒都係理財顧問，冇理由唔教大家理財噶嘛。咁我本身咧就叻喺邊度咧，都係一啲中長線嘅投資啦，或者一啲儲蓄嘅計劃嘅。咁喺呢個咁中意快食嘅時代裏邊咧，可能我喺呢個 video 度講幾句好難解釋俾你哋聽，咁有興趣私下留言俾我咧，我都唔介意同大家見面傾一傾嘅。咁但係呢一刻，我就好想邀請我身邊有一位投資，我叫佢專家啦，雖然佢唔認，咁其實佢係一個咧投資課程嘅導師嚟嘅，我叫佢水哥嘅。咁點解我叫佢水哥咧？就唔係因為佢吹水，係因為佢搭水啊嘛。咁所以叫佢水哥。咁今日我好高興咧。其實佢就會同我哋解釋一下，有啲乜嘢短線啲嘅投資係有機會幫到大家日常生活賺翻多少又或者係對呢方面有興趣嘅人咧，都可以知多少少嘅。嗱，咁今日水哥暫時就唔露面啊，大佬啲專家好矜貴嘅塊面，咁唔肯露啦，又話怕醜又話醒啦。咁其實咧有乜嘢咧，我隨便問佢嘅啫，因為我同佢識咗好多年啊，真係細個就聽過呢個名嗰啲啊。咁嗱，水哥，不如你介紹幾句啦？你係咩料嚟㗎？究竟Hello，喂，大家好啊！喂，奇虎頻道嘅觀眾大家好啊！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啊，雖然我就冇露樣、冇露面啊，但係都係叫第一次見面啦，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其實佢好靚仔。OK，唔好意思啊。喂，咁咧啱啱頭先奇虎咧咪講到咧話一啲短線嘅操作啦，咁或者我自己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自己咧就喺坊間咧就有一啲課程嘅。咁我就唔係賣廣告啊，只係介紹咗自己先。我就俾個初步嘅背景大家知啦。咁我就有啲課程啦，就會同我啲學生去分享下一啲實際市況嘅操作啦。我亦都會有一啲實時，即係交易時段有一啲實時嘅操作啦，同大家同步咁樣做啦。咁因為其實可能大家都喺坊間都見到好多話啲投資課程啊，會有教你點樣炒股票，又或者各樣啊咁，但係其實咧都係喺個市場收咗市之後先同你哋去上堂噶嘛。咁我自己認為啦，尤其是呢啲超短線嘅操作啦，咁如果係我咁樣同你哋講咧，即係等於紙上談兵啦。咁就算你哋喺個課程當中，或者係當時喺個課程裏邊，感覺上自己，我真係學到嘢喎。咁但係到你實際操作嘅時候，面對住個市場，每一分每一秒都係喐動緊嘅時候咧，你會去點樣做一個決定咧？其實你喺課堂上學嘅嘢咧，未必會幫到你。我明啊，我都學過擺鑊金嘅，即係唔係話輸好多錢嗰啲啦，鑊金係不斷做個頭發發聲，唔知做乜。咁我有時都請教水哥，但係真係我唔生性，又唔係咁聰明，所以呢樣嘢咧，我覺得阿水哥講得好啱，就係其實佢講完都係紙上談兵啦，或者係唔係咁容易操作，所以今日我哋都係俾個概念大家先嘅。係啦，咁就講翻啦，話即係其實我自己咧，就基本上每一日每一個交易時唔係每一個交易時段，因為每一日有交易時段嘅情況之下，我自己都會操作嘅。咁我自己嘅操作咧，就屬於係可能大家會認為一啲屬於超短線嘅操作。咁比短線或者比大家認知嘅短線，點樣界定咧？咁大家平時買開股票啦，咁短線嘅操作可能叫做一日即日先啦，又或者係擠一兩日啦，唔會超過一個星期嗰啲，我哋坊間好多人都界別為短線嘅操作啦。咁但係喺我而家操作緊嗰啲叫做嗰啲產品啊，或者簡單啲講啦，其實屬於係啲指數期貨嚟嘅。咁説白啲或者坊間通俗少少講就叫期指啦。咁以期指呢啲操作咧，就其實如果你揸得越耐咧，或者你將嗰筆資金投入喺個市場越耐咧，個風險相對咧係會越大嘅。
調翻轉，你只要你個資金投放喺個市場嘅時間越短呢，某程度上其實對你越有利嘅，因為你容易抽身走啊。你無論係贏緊或者係輸緊，你都可以用一個相對好短嘅時間先攞走筆資金，叫做止賺又好，止蝕又好啊。咁起碼等你個人定翻個神先。即係就算你贏緊咧，都會衝昏頭腦噶嘛。你贏緊，梗係想再贏落去啦。你有冇衝昏過啊個頭腦？曾經？喂，呢啲其實好睇個人個性格嘅。因為有啲人咧係會真係貪勝不知輸嘅，係因為本身你係做緊個即時咧，你會望住你戶口嗰個資金咧，你做啱方向其實係不斷咁升緊噶嘛，即係不斷正數或者不斷咁倍數咁上噶嘛。咁好容易會衝昏頭腦嘅，但係我頭先啱想講咧，就真係睇性格嘅。我自己比較沉實啦，或者比較腳踏實地啦，就其實唔會嘅，就唔會嘅。可以咁講，我哋做朋友咯。咁其實最緊要咧，喺我當初接觸呢個產品或者正式自己操作，直至到去到而家呢個狀況咧，最緊要知道自己係做緊乜嘢啊！咁我自己操作呢一個產品，或者我自己每一日做嘅操作，其實等於我每一日返工，或者係做一個 agent 啦，或者做一個 sales 咧。其實我係面對住個 quota。我首先我要揾到基本嘅開支，或者我正常日常嘅使費。我今日我就係要做呢樣嘢，或者我每一次其實入去操作都係做呢樣嘢。咁只要當時我一個 trade 已經達到咗我呢一個目標啦。即係無論係即係先唔講個金額啦，或者就算講個金額啦，或者我哋就算講埋個金額，我譬如我日常開支，我每一日都要300蚊嘅。咁假設我呢個 trade 咧，其實行入去已經啱方向做中咗，已經有300蚊或以上啦。咁其實我最理智嘅就梗係叫止賺離場啦。咁但係如果我長期都係咁做咧，咁萬一我輸嗰陣時咧，咁點算咧？我下一次其實如果係咁，我要追翻 double 嘅咯喎。假設我贏，我目標係贏300蚊，同樣地，我輸嗰個接受嘅程度都係300蚊嘅話，我先輸咗300蚊，即係我要贏翻300蚊先叫平手嘛。咁我再贏多300蚊先叫做達到今日嘅 target 啊嘛。係咪？好概括就係咁講啦。咁但係當你慢慢累積到經驗，或者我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嘅操作嘅情況之下咧，你哋可以其實省略咗呢一個磨合嘅時間，可以簡單直接好多，同大家釐清到嗰個目標究竟。咦，我呢個操作咧，我係要我揾基本開支啊，定係其實我想贏盡佢、贏爆佢啊咁樣樣。或者可以好斬釘截鐵咁同大家講，如果你諗住贏爆佢咧，呢個諗法係完全錯嘅。錯晒，唔好一招發大鑊嘅。即係等於咧，你去買張船飛過澳門咁樣去賭場，喂，冇人咁黐線話，喂，我要贏盡個賭場嘅，冇可能噶嘛。咁大家都聽過啦，得些好易須回首啦。其實放翻喺呢個期貨或者呢個期指市場咧，其實同樣受用嘅。但係你最緊要要搞清楚你入去嗰個目的係乜嘢。只要當達到咗你個目的之後，你會唔會再做額外嘅嘢呢？咁就要靠你個經驗去累積，話俾你聽㗎啦。或者去到唔同階段嘅，即係譬如當時呢一刻，我呢個操作，已經按翻頭先個舉例啊，我就其實我日常生活每一日有300蚊已經夠㗎啦。咁好啦，當呢個操作你真係有300蚊啦。咁究竟呢一刻我係止賺好啊，定係繼續搏佢贏多啲呢？咁我唔知大家有冇接觸過啊嗰啲期指啦。咁其實咧，呢啲期指咧同股票咧相比起上嚟咧，如果你識得做呢啲操作，即係呢啲期指嘅操作咧，對於你去做股票嘅時候咧，你會覺得股票係好簡單。嗱，我唔係話期指好難啊，其實期指亦都係好簡單嘅啫，係其實真係得兩個結果嘅啫，一係贏一係輸，就係咁簡單。咁當然啦，你要做到好似頭先我講舉嗰個例子咧，話要可能揾到當係一個副業啦，去揾到一啲日常生活嘅使費啊，去輔助下咁樣樣咧，其實唔係太難做得到嘅啫。最主要係乜嘢咧？就係個心態咯。你個心態真係
回覆翻頭先講嗰句，你唔好諗住贏到盡啦，一個操作你諗住贏到盡，我諗住贏夠今個月成個月嘅使費。如果我每一日要300蚊，我一個月乘翻30日啦，即係要9000蚊。你就唔好諗住，雖然你而家呢個操作帳面上係贏緊，你就唔好諗住呢一個操作已經可以做足夠你呢一個月嘅使費，就千祈唔好。因為咧，其實咧成個市場咧係有規律嘅，即係唔係話咁多人為控制你想點就點嘅嘢。再加上就算係你想點嘅嘢，你想點就點嘅嘢咧，都唔係我哋一般普通人做嘅。呢啲咧只係能夠有弦外之音，係啲莊家先可以。其實我想講，大家有投資過咧都明嘅，即係除非你真係超級小白啦，如果唔係，就算好似我咁好少短炒，我都會明。其實呢個世界就唔係咁簡單嘅，所以普通市民咧，水哥話齋咧，唔好貪心，佢成日教我㗎，唔好貪心，見好就收係真嘅。咁呢度我就唔係鼓勵大家去炒任何短線嘅，不過都係要講清楚少少，就係見好就收，就係其中一個秘訣，係咪啱啊？係啦，冇錯啦。咁頭先我哋都聽咗阿水哥講一啲好多理論性嘅嘢啦，我咧都夜闌人靜咁咧，就有啲眼瞓啦。咁所以咧，阿水哥唔好講咁多，最緊要咩啊？最緊要俾啲成績我啲觀眾睇，開嚟見我究竟你賺咗幾多錢呢期？OK，嗱咁啊，俾你睇你睇。放心，我一陣會擺翻啲圖俾你哋，就俾你簡單睇一睇啦。我每一日都會有個breakdown 嘅。呢個係幾耐咧？哦，一日嘅啫喎。係啊，萬幾人我都。近期嘅呢啲4月20幾嗱，我讀一次啊，我會開俾你睇。4月28咧就14900幾，4月29就22000幾，然後4月30就23000幾，哇！你日日都賺咁多錢嘅原來，所以我就要嗌你做水哥咧，陰公點搞啊？嗱呢啲咧就睇到好吸引啦。咁操作梗係知唔係咁易啦，咁易我哋發晒達啦，就唔係得水哥一個發達啦，係咪？其實嗰度話易唔易，話難唔難，因為其實你明白個原理咧，其實就唔係想象中咁難。咁但係如果你唔知個原理就梗係難啦。即係假設都唔係假設嘅，即係好似平時我自己講少少，我自己咧就好鬼中意食嗰啲海南雞嘅海南雞飯嗰啲。咁我自己唔識，我係門外漢，我見到嗰啲師傅咧將嗰隻海南雞咧起咗骨咧，喂，我覺得好勁喎。咁但係對於個師傅嚟講，我日日都係咁做咯，其實好簡單嘅啫嘛。咁其實同樣道理嘅啫嘛。你明白嗰個原理咧，其實就好似海南雞就好簡單嘅啫，係啦。好多嘢都你只要明白個原理咯，咁你咪識得點樣去操作咯。你唔明白個原理之前，你都唔知由邊度入手咯。就唔好亂嚟咯。係啦，就係咁。明白。咁今日好多謝你先。咁如果你哋中意呢啲片咧，就俾啲反應我，或者幫我 forward 出嚟多啲 like 咧。咁我會定期咧就會請阿水哥上嚟，再講得深入啲，同埋佢點解可以賺到錢咧，仲可以同大家講驚咁多集賺錢冇人聽得多噶嘛，係咪先？咁如果中意咧，就留言俾我，究竟係想識阿水哥啊，定係想知道更多秘訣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嗱，咁今日好多謝水哥之餘咧，都好多謝觀眾睇我個台啦。咁希望你哋繼續咧就留意我嘅動向，我會拍多啲好片俾大家噶啦。咁水哥同觀眾一齊講聲再見啦，拜拜，拜拜各位。